我哋今集嚟到新墨西哥州嘅白沙國家公園 （White Sands National Park）。呢一個公園係我哋第6個國家公園。跟住我哋一齊去揸住架露營車 explore 呢一個嘅國家公園，一齊去玩。我哋 Let's go！OK， 咁我哋而家行完羅茲威爾嘅呢個細細嘅 town 啦，我哋準備去我哋下一個嘅 National Park。White Sands National Park。咁我哋呢度揸過去要2個鐘18分，133個 mile。咁我哋出發啦，去我哋第6個 National Park。Let's go！我哋見到好多個 billboard， 經過見到呢一個嘅全世界最大嘅 pistachio， 咁我哋冇諗住停低嘅，咁啱經過見到咁大粒嘅 pistachio， 咁冇理由唔入去睇睇啦。好大粒 pistachio 啊！我哋入去間鋪頭度睇下啲咩食啦，應該有啲 pistachio 嘅嘢，好似賣雪糕。佢有唔同 flavour 嘅 pistachio， 有 garlic, spicy ranch and spicy ranch, bacon ranch, flavor combo bag. Interesting. What are you trying? Spicy ranch pistachio. 普通 pistachio 冇乜 spicy 味。Garlic pistachio. Oh, interesting. Very garlicky. Sriracha honey pistachio。唔知。聞到 Sriracha。Dill pickle。好酸啊！有 pickle 味。我哋唔食嗰啲雪糕啦，因為淨係 Bluebell 嘅咁，係 store bought 嘅雪糕。有一架酷嘅 camper van 喺我哋面前。咁我哋頭先就買咗呢個 Butter Toffee Pistachio， roasted pistachio， 有少少嘅 toffee butter 味咯，唔係話好好聽。OK，pretty good。咁我哋繼續揸過去White Sands National Park 啦，呢個pit stop。Let's go！ 我哋嚟到White Sands National Park 嘅附近啦，個太陽已經落咗山啦。咁我哋今日就冇時間過去個 National Park 度啦，等聽日先啦。咁我哋而家就去緊另外一個嘅 BLM Public 嘅campground 咁嘅樣啦。佢呢個叫 Hallowman Lake。咁我哋上網揾咧，佢就係俾我哋泊 overnight 嘅。咁我哋而家就揸緊過去。咁樣啦。OK， 咁我哋嚟到我哋今晚瞓嘅地方啦，呢度就係 Hallowman Lake， 俾大家睇下出邊係點樣。咁呢度係向住呢個 Hallowman Lake， 咁前少少就有人已經起緊火啦。向住呢個 lake， 咁我哋就係泊呢度啦。向住呢一個湖，呢個景都幾靚。Nice， 乜都冇啊附近，咁呢度完全冇 amenities。Of course 呢啲係免費嘅 BLM 地。今晚嘅月亮都好光。OK， 咁我哋今晚就係咁啦。wind down 啦開始。我哋煮個飯先，跟住再聽日就去個 White Sands National Park 啦。咁我哋今晚呢，就係煮個豆腐煲，活豆腐。咁 Reno 就喺度搣緊啲蝦殼啦，好凍。我而家煮緊個飯，跟住就整個豆腐煲啦。揾啲豆腐落去，有啲飯煮得有啲爛，
跟住一陣再抌少少蝦落去，同埋有啲肉，打啲蛋，咁一個豆腐煲。OK， 我哋個豆腐煲搞掂啦。早晨，我哋喺個 BLM 呢個嘅 dry camping 嘅 campground 度準備出發去 White Sands 啦。而家剩翻好似得翻我哋呢架車，有架 Schoolie 喺後邊。仲好遠有一架 Schoolie 同埋後面有架 van 仔，咁所有人都走晒啦。咁可以俾你哋睇下日頭呢一個嘅我哋瞓嘅地方係點嘅樣啦。你就喺呢度啦，向住個 lake。一個平地，我哋準備出發去 White Sands National Park。Let's go！ 我哋瞓呢一個嘅 campground 咧，好啊，好在佢有 service 啦，我哋都幾快嘅上到網。同埋佢係好空曠，好多車都泊到呢度，同埋靜啦。嚟個 highway 都幾遠嘅。同埋都冇聲。冇聲完全，呢度幾舒服。咁其實我哋今晚都可以翻嚟度瞓嘅，如果我哋再繼續 travel 住，繼續揸住，同埋呢度去個 White Sands 嘅 National Park 係好近啦，3.5 mile 4分鐘，咁其實係一個好方便嘅 location。咁喺度睇咧，佢話呢一個 park 咧都有時會有啲 road closure 嘅，即係好似今朝到7點到9點佢都有 road closure， 因為呢一個都係一個 military missile testing 嘅 area， 咁佢有時會閂咗啲路咧，佢哋要做佢哋嗰啲 military 嗰啲 testing 嘅嘢啦。咁其實呢個幾 interesting。咁我哋入咗去個 visitor center 先啦。Passport stamp. Let's do this first. Yay, White Sands. 我哋買咗個 SanDisk 同埋個 wax， 咁陣間就去個沙度滑石先落嚟。我哋攞咗個地圖同埋個少少 information 啦。所以冇講過就係我哋呢一個係一個 National Park 嘅 annual pass 嚟嘅。我哋上次去 Arcadia 喺 Maine 咧，嗰時就買咗80蚊係咪？80蚊。80蚊就可以，我哋去全美國嘅 National Park 我哋都去得到㗎。任玩1年。1年啦。咁我哋去呢啲 National Park 係唔使錢嘅。我哋上次。Otherwise 就要可能俾30蚊。好似30蚊啊。定10蚊一次30蚊。個 Carlsbad Cavern 如果係嘅話要30蚊啊。如果我哋冇呢個。好似每個 National Park 都唔同價錢。咁呢個係我哋要用盡佢，去多啲。80蚊，我哋已經去咗呢個第6個。第6個 ，really good。OK， 咁我哋繼續去。咁我哋嚟到白沙國家公園啦。咁咧，呢個國家公園好多沙。咁咧，佢入邊有通常啲動物咧都係 lizard 啊，同埋 scorpion。但係咧，我見到佢個 scorpion 都係白色嘅，跟住佢差唔多所有動物都係白色嘅。咁佢就話呢度夜晚咧就有一個 kit fox， 咁佢就係夜晚先出動嘅，追老鼠。嚟呢個國家公園就記得要帶多啲水啦，一定要飲水啦。咁佢其實個公園好大嘅，咁但係咧佢啲 trail 咧就係得咁細個部分係可以俾你行嘅啫。咁其他咧都係 restricted area。好
就係呢個公園咧，呢個 National Park 咧，佢係俾狗嘅。咁我哋會帶埋2隻狗一齊去玩沙啦。而家呢個嘅 environment 都開始變咗啦。原來石膏係有咁多用途嘅，咁整 cast 啦、芝士、酒、啤酒、雪糕、麵包同埋啲 drywall 牙膏，同埋最重要嘅豆腐花。OK， 我哋繼續行啦，好嘛？咁我哋又買咗嚿 wax 啦，要 wax 個底，咁啊令到跣啲。Louis, what are you doing out like this? Okay. You wanna go first? Okay, you ready? Up there.兩隻狗玩得開心啊！好攰。咁我哋玩完一陣呢個嘅 slide， 呢個叫咩 ？sledding， sand sledding。咁我哋而家休息一陣，煮少少嘢食先。好攰啊！咁我哋拍呢一度呢，其實佢有一條 trailhead 喺嗰度開始嘅。咁呢，我哋就唔決定行呢條 trail 啦。佢呢條 trail 好似要行4個鐘，行上行落呢啲山堆。但係應該出到去冇人嗰度呢，會好靚。但係呢度已經夠靚啦。我哋玩完呢個嘅 sledding 啦，準備離開呢一個嘅 White Sands National Park。咁我哋玩完呢個 White Sands National Park 啦，咁你都睇到呢個 National Park 咧就淨係得沙啦。其實佢有啲 hiking trail 嘅，咁我哋決定唔係點樣行啦，咁我哋就過嚟玩呢個嘅 sand sledding 啦，上滑沙。咁我哋呢條片就拍到呢度先啦。如果你哋中意睇呢條片，希望你哋肯 CLS 我哋呢條片啦 ，comment like and share。記住 subscribe。我哋會嚟緊呢去啲唔同嘅地方，有一個 bucket list item 我哋會想去嘅。
都喺新墨西哥州呢度嘅，就係喺 Albuquerque, New Mexico。咁嗰樣嘢咧就係 hot air balloon。咁我哋就會去玩我哋嘅熱氣球。咁記住 subscribe 我哋呢一個 channel， 繼續跟住我哋一齊去環遊美國啦。OK， 我哋下一條片見，拜拜。